嘅咧就係前邊嗰個酒店，前邊係大佛寺啦、百麗兩個字嗰度。酒店咧就已經 book 滿㗎啦，你今日 book 咧就唔好考慮。我哋睇翻平日價錢，409、409、419，咁啊409同419即係400蚊左右啦。咁佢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、地段極佳，隔離就光明廣場，去惠福東路美食街。去到夜晚黑咧，大佛寺就好靚嘅，咁你可以喺度影相，慢慢欣賞，因為你個酒店就喺嗰度隔離㗎啦。甚至乎喺前邊嗰度嗰條路過去，一過去咧就係惠福東路美食街啊！夜晚啊，好多人影相喺呢度，或者行下呢個廣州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商場啦，廣百廣場，全部訂滿啊！如果要訂聽日都要800幾蚊，即係翻一倍啦。5月5號啊，409希樂酒店，再往前行少少就係起義路啊，廣州起義路。咁一直往南行咧，仲可以去到海珠廣場，即是華夏大酒店嗰個方向咯。華夏大酒店啊唔去啦，我哋就喺手機同大家睇下啦。今晚仲有房喎，不過要去到1200蚊。平時嘅話好似係6